咁而家嘅話，我哋係嚟到咗一個90方放咗家私電器嗰一個樣板間嚟嘅。咁如果你買咗呢個戶型嘅話，都可以根據我哋嘅樣板間咁嚟設計嘅。廳呢邊嘅話，佢係打咗少少之後，顯得個廳會比較大嘅。呢個創意樣板間嘅話，咁其實你裝修完之後效果嘅話，咁都可以做成咁樣嘅。咁呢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廚房呢邊嘅話，佢係將個陽台打咗出去嘅。咁稍為嘅話，呢邊個廚房就會大啲，咁呢邊就可以放一個冰箱嘅位置啦。咁佢呢邊樣板間就係放咗一個導台嘅，比較中意導台嘅話，咁你都可以咁樣設計嘅。咁佢係封咗窗嘅，封咗窗之後嘅話，佢呢一個廳嘅話會比較大。咁呢個創意樣板間係做咗2個房嘅啫，咁呢個就係做一個書房啦。咁我哋個客位呢邊嘅話就係3段式嘅，咁呢個戶型嘅話真係比較缺點少，唔係呢個戶型嘅話，呢個缺點就係少一個衞生間啫。咁如果係2個人住嘅話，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佢呢邊就係做咗一個大嘅衣帽間嘅。咁如果係話你夠房間用嘅話，咁可以佢咁樣設計嘅。咁呢邊嘅話放個1.8米嘅床之後嘅話，佢空間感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你想要喺博愛76揾呢一啲小3房或者係2房嘅話，咁呢個戶型嘅話，不妨過嚟實勘一下，了解一下呢邊嘅情況。